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到咗呢度安秀苑嘅，就約咗我咧過嚟同佢做一個現場度尺嘅，同埋咧現場講解下佢哋個佈局到底行唔行得通嘅。跟住客廳呢度咧，我哋會同佢做一個咧高櫃嘅，咁咧就係呢邊咧做兩個鞋櫃俾佢呢度，係啦。咁咧就我哋呢度將餐台位擺喺呢度啦，將餐台咧就會縮入喺佢個高櫃裏邊嘅，咁有張餐凳喺呢度嘅，係啦。咁可以俾你坐5個人都得。咁另外咧，呢度有個梳化，係啦，個梳化咧就會擠喺呢度，將咁樣兩人梳化啦，係擠喺呢度。咁另外咧，呢度咧就會做一個別角嘅電視櫃俾佢。咁去到呢邊就做個大圓櫃俾佢，個電視機就擺喺呢度。咁個客廳嗰個功能上邊大概咁樣。咁個廚房咧就我哋咁樣同我編排啦，做一個 U 字形嘅櫥櫃。呢度咧就係擠雪櫃。咁呢度就升盤位。咁呢度係煮食爐嘅，咁呢度 U 字形啦。咁嗱，我哋就入嚟呢邊睇嘅。佢呢度做個洗衣機嘅，上邊係台面嚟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個升盤位去洗嘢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咧就個煮食爐咧就個擺放喺呢度。咁呢邊咧就有個 U 字形嘅櫥櫃，個吊櫃咧仍然追過嚟呢邊啦，L 型嘅吊櫃。係啦，追過嚟呢邊係油煙機嚟嘅。係啦，咁就可以咧就，因為佢嗰個煮食爐咧最近個窗口位上邊。油煙機，所以個條喉咧係最短嘅，伸抽係最理想嘅。咁到時我哋呢個玻璃咧要兜門佢，開翻一個圓窿咯。咁就廚房嘅佈局大概係咁樣咯。呢個浴室咧，我哋咧就係其實變動唔係太大嘅浴室。呢個鑽石型嘅浴屏嘅話咧，我哋會做翻一個咧對角趟俾你嘅。咁呢個咧就浴屏嘅出入口啦嚇。咁可以入去沖涼咧，就係呢個位置。呢度喺呢度有個沖涼空間俾佢嘅。咁佢呢個馬桶嘅話咧，我哋都大多喺呢度嘅。咁我哋日後咧呢度都係其實一個乾濕分離嘅空間嚟嘅。咁我哋咧呢個門咧，我哋會首先會將佢拆咗佢嘅。咁做一個咧就係 PD 門嘅，係啦。咁啊一縮埋得半隻門空間啫，咁就接過嚟呢度，大概個功能咁樣啦。好，我哋第一間房咧就咁樣畫工嘅嘢。咁啊呢間房咧就係呢個位置啦，係啦。我哋喺公司研究過。咁呢度咧就俾一張3隻床喺呢度，個門口就喺呢度嘅。咁呢度有張書台俾佢。咁呢張書台咧就會係啦，坐個人喺度嘅。書台佢其實咧就呢個係一嚿高櫃嚟嘅，高櫃只不過我哋畫咗個位置出嚟，畫咗出嚟俾佢咧做書台咁解啫。呢度都可以掛喺長褸咁樣少少嘅，係掛件件褸嘅。就呢度有高櫃，咁啊俾佢咧呢度打開佢，咁可以咧就可以掛啲衫咁樣。咁啊，中間偷呢個位俾佢做書台啦，咁樣咯。呢張床放喺呢度，呢個空間咁樣得，我畫開心。大概咁嘅功能嗬，係咯。咁另外呢度裏邊第二間房嘅，第二間房咧，我哋就會將佢咧咁樣畫出嚟。咁咧個房門咧就喺呢度，係啦，即係喺佢入邊呢個位置。咁個房門咧就會喺個廳嗰度見到嘅，咁就會咁樣喺呢度使用啦。咁就跟住咧，佢呢邊咧。床個背脊咧就會做一個衣櫃俾佢，喺個床背脊呢度做一嚿衣櫃俾佢，係啦呢個衣櫃。咁佢張睡床咧就放喺呢度，都係3尺嘅。係張床。高櫃嚟，吊衣櫃嚟嘅呢個，唔係呢個唔係吊衣，呢個落地嘅。落地嘅。佢做個床廳嘅，個床廳上邊有個道門一打開嘅話咧，佢呢度有條掛通喺呢個高度，掛啲衫啊，掛啲長褸啊，可以垂落去。垂落個床下邊，或者甚至可以咧，呢度有塊鐵板嘅。你一掹嗰塊鐵板嘅話咧，可以啲嘢擺落去縮入去又得。呢度有張書台，梳張台又得，書台又得啦，咁係喺呢度嘅。咁跟住咧就呢邊咧就係客廳嗰間對住嗰間房嘅。咁我哋咧喺呢度咧就會做翻個幅牆俾佢先啦。做一個咧儲物櫃啦，薄身呢個儲物櫃。咁另外呢邊咧就同梳化呢邊就對齊嘅呢邊一組嘢。咁我哋咧就做一組比較厚身少少嘅衣櫃嘅，可以掛衫喺呢度，係啦，可以掛衫嘅。咁呢邊就儲物啦。咁咧就我哋呢度咧就會做翻個門喺呢度，係啦，個門就咁樣開喺呢度，係啦。咁係唯一唔好嘅地方話咧，呢間房入嚟3門嗰時話咧，個空間唔係好大，即係可能咧你要企喺呢度先閂到門，3門嗰個空間唔大。要考慮做趟門，趟門喺呢度啦，咁可以咁樣趟過嚟呢邊，係啦。趟門嗰衣櫃當然會。因為容納咗個門收納咗入去嘅話咧，會衣櫃儲物就細咗啲。